葉瓊你好啊，今日係你做治療嘅最後一次咯喎，咁想講翻咧，最初你係個右邊膊頭個韌帶斷咗啦，要做手術啦，咁你手又痛啦，突然高，同埋就腰個尾龍骨痛啦，個膝頭痛啦，都幾多痛症喎。咁你而家做咗10次原始點個療程，你覺得點樣啊？做咗好多，隻手每一次做完翻嚟都係唔痛，做到翻嚟可以伸到高啦。最初唔得係咪？伸得好輕鬆，行步路都好爽。好好啊，真係好好。你最初都覺得痛㗎係嘛？你做嘅時候都會好痛㗎，因為係嘅原始點，就係中醫都講啦，痛則不痛，痛則不痛，所以有好多人開始接受原始點嘅治療嘅時候咧，最初都會感覺痛嘅，但係慢慢做到第3、4次開始，你已經適應咗啦，已經唔覺得係點樣痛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咁到而家瞓覺會唔會好咗啲啊？你最初瞓得好差㗎嘛？都好啲，有啲幫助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健完原始點健康促進協會都好多謝一啲善長，有療程瓊姐都做咗10次係嘛？12次咯。12次啦，哇，多咗。好。咁今次咧贊助你嗰個治療嘅善長咧就叫做尤嘉華。咁我哋都多謝下尤嘉華啦，佢捐贈咗一啲錢就幫助你解決成個原始點解痛嘅療程嘅。咁你對今次參加我哋原始點個解痛服務咧，有冇啲咩特別嘅意見啊？大家都啲師傅好好，個手勢啊，服務態度啊，咁個個都好。師傅、姚師傅佢哋真係好好。至緊要幫到你啦，係咪？呢個都係我哋嘅服務宗旨，自己就可以幫到人解決到佢痛症嘅問題啦。咁好多謝你喎，瓊姐。咁我哋今次個訪問差唔多啦，多謝。